啲消息都有出到嚟，就話喺會上啦，咁啊李克強即係總理李克強都有講到話，國務院常務會咧確定嘅嗰啲穩經濟攬子嘅政策咧，喺五月底之前嚇都要出台一啲實施嘅細則咁樣。咁其實之前一路都傳話咩五月底就五月要有啲咩政策要有咩進出啊咁樣之類，咁而家又再開咗咁嘅會啊嘛，即係比較高層再指令咁，就有啲細則一定要五月底前出台啦。咁其實都得翻幾日啫，咁你點睇話？可以出台到啲乜嘢嘅，係可以真係幫到個經濟，而又對個市況係可以有個幫助嘅咧？暫時睇就即係都有，當然都有一啲剛才阿 Vin 你講嗰個會議嘅內容啦，咁都有啲即係人做翻一啲方向總結嘅咁啊，即係瞭解一下。雖然都唔係話唔係一個好 official 啦，即係唔係冇官方嘅講法或者發表，但係都大概望下。咁主要其實睇到嘅部分都係一啲可能減輕幾個方面啦，即係減輕啲企業嘅税項會有啲，即係譬如可能話增值稅率下調啲。有部分都是可能入面講過的東西都是大家估計可能會出、而不是現在 officially 會出的，那都是可能企業過稅的所得稅那些暫時的一些減免啊，或者下調啊，那另外就會有少少都是一些居民消費鼓勵金，即係類似好似香港消費券，或者其實譬如內地深圳都試過，但係啲規模就好難講，因為譬如喺即係深圳之前都試過，啲人就即係計過就話人均得好似30-40蚊嘅啫喎，咁樣咁，但係都即係要做都叫出咗啦。咁但係另外仲有一部分以我理解就應該係一啲除咗可能係水利工程項目之外，就係反為係一啲專項債，即係講緊都係啲發債啦。又或者整體貨幣政策上面可能都會係繼續會有一啲方法令到可以持續發到多啲債，咁我諗呢部分會對個石，尤其是即係中港嗰個金融各方面嘅情況可能會有少少好轉嘅，咁而家一啲即係變成就係話可能憧憬而家一啲高負債啲嘅行業。或者一些對債，即係可能有些怕還不到錢的行業，可能會有一少少憧憬啦。咁但係有個，我始終覺得有個問題嘅，就是在內地即係近嚟嘅講法，就話叫做有個説法叫做五月能夠進出嘅就出，咁樣即係叫做有政策上面嘅扶持或者憧憬，就用盡方法谷啦。咁雖然話六月就可能會有細則啦，大家可能會放心啲，或者有多啲具體嘢。但另一方面就係六月亦都係傳統，即係唔同嘅企業，以至我哋譬如好關注嘅內房啦。咁有唔少嘅，無論係講緊佢哋企業債，以至可能銀行嘅一啲債務都有需要起碼到期或者係一個半年結啦。咁究竟會唔會呢一樣嘢又會令到已經即係？五月有翻少少起色嘅整體港股，又會因為呢一個擔憂，即係我有少擔心係內房嘅一啲債務上面嘅問題，因為始終即係已經半年有多冇任何太多嘅明確嘅好轉或者解決跡象，咁呢部分會唔會又有問題咧？咁我覺得要留意咯。咁總體嚟講就五月個唔係應該咁講六月啦，即係踏入六月要，如果你講中港方面就是內房啦，或者內銀呢些比較會即係對個債務上面敏感的，我都仍然會覺得小心啲嘅。咁其他嗰啲就可以即係就住大家認為的即係風險水平嚟，可能做翻少少中短線部署，我覺得都可以嘅。咁你自己會唔會啊？你自己會唔會就住話可能有啲咩受惠國策轉變嘅？你自己會有啲操作咧？我諗如果講而家嘅情況，就係都盡量去偏向做一啲可能係即之前跌過落嚟，但係而家嚟緊你見到唔會受兩樣
核心影響的嘢，即係譬如第一就係唔怕你，你譬如唔好盡量唔好係圍繞內房啦，即係唔好話六月真係爆又是但都唔使好易嘅啫嘛，即係可能求其一間比較大少少嘅民企內房同你講可能唔還債啦，咁跟住大家又跌嘅咯，咁呢個即係呢部分第一要小心啦，咁第二就係、是都盡量避開一些即係擺到明擺在面前，知道個生產成本壓力會壓到即係佢扁曬嘅公司。咁譬如即係舉個例，之前咪都早一排都升過下嘅，或者叫大家反彈過下，覺得復甦嘅就係話，好似上海嗰個封城嘅情況好似冇咁嚴重咯。跟住大家憧憬會唔會譬如啲體育股會好翻啲咁彈咗一兩日，咁跟住但係又跌過。咁其中背後就係話，就算你個叫做疫情封城有解封都好啦，咁但係好明確就係生產成本升㗎啦，咁而且個消費又係仍然疲弱，咁你下半年都好難好好嘅，即係譬如體育用品公司係好難喺呢啲咁嘅狀態之下，可以持續加價將個成本轉嫁俾客户嘅，咁都好難做到。咁變咗，即係佢哋就會相對差少少咯。又或者譬如講緊可能啲手機設備股，即係譬如可能信遠光學，咁你見到都係類似。即係雖然個反彈係有嘅，但係當你考慮到中長線少少啦，或者中線少少嗰個狀態會比較難。咁如果你話而家真係做，可能都係集中兩方面啦。咁一方面就係、是都冇辦法嘅，即係雖然互聯網係一路都驚驚地，唔係好敢揀嘅，但可能相對上嚟講，而家都係唯有即係呢部分會冇咁大中呢個生產成本上面嘅問題啦。咁可能來去都係美團啦，或者甚至乎如果大市情況好翻啲，可能會揀騰訊嘅。咁呢個係呢一部分啦。咁另外，一方面都可以嘗試從啲可能講緊生物科技股嗰部分着手嘅，咁呢個都，但呢個就暫時就真係未買嘅。如果係就真係再嘗試部署，即係五月就試過短線捕捉過嘅，但都出曬㗎啦。咁反為而家就係會諗嘅，就係會唔會六月會唔會有機會咯？即係譬如可能講緊一啲大隻啲嘅，佢可能都係 CRO 嗰啲，即係藥明生物嗰類咯。咁但係就，這個就會比前面講的互聯網會再短視一些，即可能都真的是一至兩個月的部署，頂多。